但係而家我哋今日咧，我哋嚟玩嗰個恐怖嘅 Mr. Max 先生。我今日嘗試通關一個遊戲，究竟幾難玩？仲有邀請咗邊個你？邀請咗佢我，哈哈，記得咗。一個叮當響起，叮叮叮叮，唔知點解跟住講。你唔好好似 BB 仔咁樣。我哋而家要嚟咯。我遮住我先。我條女喺度咩？唔使理嗰個 Mr. 先生嘅。Mr. 先生好煩，唔好行住先。我驚我整住。啱啱我擺好塊板唔好實，因為我啱啱爭啲跳啦！呢個唔使啦，直接跳過去。子龍攞咗個蠟燭。跌咗出。阿龍。好咩事啊？嚟，陳生嚟個，我嚟。俾個蠟燭我啊。我叫 Max 未 Master 啊，唔識讀。你重新嚟過啊！小心啊！而家有用咩講呢啲？快啲啦！好慘啊！我要攞埋塊板去跳咯。直接來秀。來咯！我嚟啦！你真係靠唔住。跟住呢個你唔識㗎，我識。按咩掣㗎？我識你按呢個咧。你嗰個蠟燭咧？做咩掉？呢個要嚟睇㗎。做咩掉個蠟燭？要嘅咩？我唔知喎，第一次唔知喎。我嚟幫你睇㗎。紅色零。有陣你紅色零，綠色都係零。我嚟。呢個五啫。零。邊個係五啊？呢個五。啊，藍色五，藍色五。唔係藍色五啊！係藍色啊！啱啱個密碼係005啊！唔係啊，藍色係。啱啱個密碼。紅色零。綠色都係零啊，輸咗啦，我嚟啦。係啊，你記啦。嗰個係咁。050啊。啱啱嗰個係咁嘅。唔好嘈啦，你快啲啦。輸入錯誤代碼係咩意思啊？我唔知啊。即係錯咗代碼。再輸咗嘅話咧，就好恐怖噶啦一陣。我唔想睇到嗰嚿嘢。蠟燭我收住。唔想睇到。我輸咗嗰個人。我有冇機會咧贏咗會殺咗呢一個人去？你搞個密碼。OK。不過我都係自己睇好啦。OK。紅色3。3 4。藍色係4定綠色4？藍色4。跟住3 4 3。藍色4。你搞啊？綠色係咩啊？藍色3啊！唔咗嘅。紅色都係3。呢個咧？綠色4。得。係呢個咩？中間咩？唔錯。你嚟按啊！你按啊！我唔敢。點樣開門㗎？按呢個上面。按呢個上面啊？睇高啊！高。按。消失咗。呢度就係跑盤啦，要爬上去嘅。我跑過高手。你跑過高手。跌咗落嚟。對唔住。上去。唔好困住我喺入邊。我哋嗰次要逃出個水井啊！
呢個唔應該我哋會唔會俾人捉翻啊？我好似會上天堂嘅呢隻咁。佢唔會上翻嚟啦，唔好得落翻去嚟嘅。我哋要攞鉸剪。呢嗯。隻我拎住。我拎住。嚟。哦。咁等一陣啊。啊，同埋咧，大家有冇發現咧？呢一度係咁樣嘅，點解會變成呢一個咧？由雞同我講啦，因為我都唔知點樣搞翻去平時咁樣。你揾到我喺邊？揾到啊！我見到啊。攞碎片，呢個係可以攞碎片，或者唔嚟呢一度都得嘅，即係慳啲時間。不過呢度。呢度。呢度。我想問佢唔痛係咩？毒液係咁點解痛嘅？我得啦，我得咗。上天堂咯！啱啱拎住，冇力。上樓梯，呢個天堂嚟㗎，我懷疑呢度係。我懷疑呢度係咪天堂？呢先唔好行住，我先行。好啊！嗱，行啦。呢度有嚿雲嘅，唔使驚。而家做啲乜嘢？呢個獅子山。你玩過㗎嘛？所以而家要做啲乜嘢？獅子山。邊個事啊？都會俾人韞住咗嘅。等陣。我掹咗條線。到我。我會救你㗎啦。佢一出咗嚟，佢就會跌鎖匙。咦？點解佢會走咗嘅？佢會跌鎖匙。OK，鎖匙。攞。哇！轉鎖匙。鎖匙嗰個位。出嚟。佢點招喎？救我！快啲啊！繼續走。開得呢度咗。我又開啦。失控唔喺度，我哋食咗佢哋啲嘢先。可以食佢啲嘢。有冇啲咩黑暗料理啊？今日痛苦啊！而家去邊度？2樓啊？等陣，冇行住先，冇行。我要搞陷阱啊！有咩陷阱啊？呢度有嗰個陷阱啊！你做咩啫？咩係陷阱啊？即係咧有嗰個陷阱啊！我要擺㗎，你做咩上去啫？我唔知。我第一次玩。新手就係新手。我都冇玩過，梗係新手啦。快啲啦你！真係。熱車嚟到就要上去㗎。你啱啱下次冇行咁快。你追我哋嘅有冇問題啊？追熱車。路軌唔係有高嗰啲咩電壓嘅咩？你唔會電死咩，大佬？啱。呢係咩掣嚟？電死佢。哇！上面都會有㗎。啱。呢一個係車裂嘅。嚟，我教你行下。點解會爛咗嘅架列車？我唔知㗎，無端白事。冇力啊！我要儲力啊！都唔知啊。快點，唔使㗎呢度。你唔可以咁㗎，我教你。
呢次睇一個錯啦。邊啊？嗰啲氣點啊？呢度。你邊？呢度。過。呢度？呢度。跟住呢度。唔識得。呢度啊！呢度我記得呢度。咩？點解唔可以用手畫嘅？邊度嚟啊？黐線啊！咁黑嘅。繼續啦你。你剛剛什麼是機制？我都冇入到。係咪嚟緊啊？嗰個 Mr. B， 唔係 Mr. Max， 嗰隻嘢，唔知咩？唔係呢個。錯。紫色。有個綠色卡。咩嚟㗎？變小藥。我飲㗎。係咪唔可以飲毒藥啊？唔可以飲毒藥。變細咗嘅點解？呢個你入嚟呢度。呢個變細咗嘅啱啱唔係。呢度要啫，啱啱咧我飲錯咗藥，所以先變大咗啊！即係死咗啊！啱啱行錯路。老鼠唔食叉 Despite the 燒 fact 包。that you were attacked by a wild 你個叉 mouse, 燒包嚟 you 食。 are lucky because our doctor found you and took care of your health. After a while, you woke up in a place that strongly resembles a modern 我哋 hospital. 俾一隻好小鼠。我張床呢咁嘅，我哋冇死喎。我就打一支針，打一支 Come 針。 here. 開聽明。 Come here. I 我 need 打咗 help. 支針未啊？ I was just doing my job when wild rats approached me, 因為咁樣 beat me 你 up, and stole the battery from the generator. I'll be in the hospital for another week. But the work needs to be done. Could you help me with 我 this? 張卡我哋 I'll give you 我 a 給 pass 你一 so 個 the 通行 security 證， will let you 所以 through. 彎彎長影樣。俾我啊！卡咧。 I was just doing my job when wild rats approached me, beat me up, and stole the battery from the generator. I'll be in the hospital for another week. But the work needs to be done. 冇開 Could you 喎。 help me with this? I'll give you a pass so the security will let you 係 through. 啊，啱啱唔該開門啊！啱佢冇開門咧， I 啱 was 啱 just 都 doing my 開咗 job 啊！ when 其實應 wild 該係 rats 開 approached 業 me, 啊！ beat me up, and stole the battery from the generator. I'll be in the hospital for another week. 呢度咪老鼠世界？ Now I want some cheese. 係咪過去啊？ Cheese? Have you heard about the Yeah. show? It looks like cheese. 跟住呢度唔使嚟，呢啲唔使嚟，呢啲又冇鏡頭，呢度有個鏡頭，攞走。呢啲攞鏡頭啊！跟住呢度要除牌，跟住呢個磚頭做乜嘢？有用嘅。 Everything is fine, sir. You can go. 跟住呢度有黃色，加黃色。呢個電梯壞咗啊嘛，然後咧，跟住咧，誒嗰個路咧喺呢度，搬梯過嚟，搬個梯出嚟啊！我哋係要插電池啊！有冇梯啊？我有室。阿樂先佢呢度。繼續。
得啦，冇咁講。 Do you think you're the Yes, I saw that. bravest one here? 你唔好問 Get 佢 out 哋， of here! 你問佢哋做咩啊？我啱啱唔係用嗰個磚頭嚟搞嗰個咩？真係咩？咁我要佢見唔到你，你見唔到嗰個咧， Despite 有一 desperate 朵花喺 attempts, 嗰度嘅， failed to 重 escape 新嚟過啦 fate 要。 and remain forever neither the first nor the 唉， last 俾人睇 victim of 到， Mr. 重 Mix. 新啦，重新嚟過下。 再嚟，今次一定要通到失關。戶，啱啱係失戶。我哋有通到關。因為阿俊咧，佢第一次玩即係唔識玩，好正常嘅，輸好正常。今次咧，我已經知道大約係點樣通啦。係啊，嚟，又開始啦。有啊，吹死人啦！ I've been living here for many years, and I've seen many owners of this house. 你邊度出嚟㗎？都係嗰個。快點。點都會咁㗎，唔知佢點樣出嚟咧？佢點樣跳過嚟咧？係嘛？佢點樣跳過嚟？佢跳點？ Gotcha! 我曱甴啦，佢講。曱甴。佢講曱甴。你唔好講呢啲核突嘢啦，怕點好佢個曱甴。佢講唔知乜嘢，佢講啲好核突啦，總之可能係英文嚟嘅啫。你呢個表情，嗰啲啦，有冇見到我表情？嗰啲。我要拍火星球，唔知個霍斯琴唔好拍㗎。因為你玩唔到，如果咁樣行咗過去會點咧？其實小心啊！下呢度紙。我攞走。我試下按，我試下你面前。我嚟睇，你按，我唔識睇啊！我唔識按嗰個啊。紅色一，我知。我知152啊！藍色係5啊嘛，乜52咯？真係我啱啱調轉咗喎。你唔可以睇佢邊個出先㗎，而家先知你會仲話老援交喎，一睇就係知垃圾。你咁樣行咧，你點樣行？我也不知道。你死定啦！冇得落返去了。一陣我上完天堂之後就返嚟呢一度俾人困住，交給你啊！我開門㗎啦。冇開，呢個真係攞數。咁都冇。準備噴毒藥，你隻手唔係想走嘅時候就俾佢遇到佢啦。我哋要死。仲俾毒藥暈到添。跟住我有呢個。上天堂。我嘅血入去。哇！上天。你希望今次唔好揀一啲花花啊，冇晒就真係會露個頭出嚟㗎啦。係啊，啱啱嗰個好恐怖啊！我都話好核突啊！嗰啲真係。你唔好行，唔好行。我行緊喎。你唔好行。快啲。有就冚埋我。
什麼？我仲想點你又同我停？我都發我想讓你看。我都唔記得咗你11月22月啊嘛，最後生日啊嘛，最渣。我最老，我唔係最老，你最渣。我有個同學咧，佢最老。佢幾多12月20。你幾多？我8佢28。咁我好慘喎。你點樣先得啊？行邊度啊？要？我要睇你。見唔到我睇。明明見唔到我見邊佢呢？見捉到我。落翻嚟，我嚟呢度。做鎖匙咧？做鎖匙咧？佢咧就會出嚟嘅時候咧，跟住佢就會跌鎖匙咯。喂。你俾我啊，我幫你開啊！你俾我幫你開。唔係啊，我個鎖匙跌咗落地下。俾我。我嚟，喂，唔使。我有咗嘢。揸住嘛。終於得啦，開門。幫埋我，你想快啲就開埋我啦。想快啲即刻開埋我。俾我。等我一陣啊嚇！阿朗你先行住先，我整啲嘢。你整埋佢先咯。算啦，等翻嚟先啦。唉。我搞咗嗰個嘢，我搞咗個陷阱。咩陷阱？即係呢個你閂對門口。點整㗎？呢對入邊個櫃入邊有。呢個櫃入邊有條繩。咁好咧。繼續啊！如果唔整個陷阱就會有限時㗎啦。係咪會少啲時？係咪會多啲時間啊？俾我哋。真係會多啲時間。火車嚟未啊？嚟㗎，都未撲。唔撲。係咪整好架火車先會嚟啊？嚟啊！佢嚟啦！點解呢度有地鐵站咁奇怪嘅？係咯。我一次見到屋企有地鐵站嘅。因為好多人。有塊嘢啊！我唔知。咩喺上面 ？Mr. Mess。又嚟。係咪有電啊？整啲電出嚟。哎呀！我哋嘅車，跌咗爛咗啊！係咪啊？你跌落去眼睛做乜？
沖涼啊！沖涼啊！沖涼啊！唔好哥，你唔好再整下嚇。我死我大咗，應該但我有嘢啊！繼續，唔好亂，一頂嘢啦，頂咗嘢。我哋唔好行住先，唔好行住先，我要搞下先。唔緊要，我自己嚟。你自己嚟。未拍完啊！我哋未拍完片啦，係啊，同你係，我唔阻住晒。啱。你個紅色牌，你用嗰個紅色牌。應該骷髏啦。呢個冇嘢。綠色得唔得？得啊。得邊一張啫？飲咩星藥？星飲星星。星星即係邊個？呢一杯。邊杯？佢亂咁杯，佢會變位㗎。一開始嗰邊係肉樣，跟住咧我而家食咗，跟住我要好全部咁，我飲右邊嗰個。嚟我哋行啦。飲錯咗係咪就會死㗎？睇死。跟住一陣會有隻老鼠嚟打我哋，跟住然後咧有一隻咧好醫生，唔使驚。冇事。Despite the fact that you are 見過咯。我珍珠係阿俊，你珍珠嗰個係你打針啦。一定要打㗎，如果咪聽唔明㗎。我睇下你打針，你打咗啦。呢個唔使你啦。咩啊？你做咩？ I was just doing my job when wild rats approached me, beat me up, and stole the battery from the generator. I'll be in the hospital for another week. The work needs to be done. Happy with this? I'll give you a pass so the security will let you through. 打開呢度。係咪一個磚頭要攞啊？係啊，個磚頭，我知係邊。我嚟， I think it 我唔 could 識 be 㗎， easily mistaken for cheese. 我唔識㗎，我嚟啦。你行住先。 Cheese? 嚇！我點解會死嘅？ Despite desperate attempts, 你 he 冇 failed 過 to 馬 escape 路 fate 啊！ and remained forever neither the first nor the last victim of 好， Mr. Mix. 今日嘅影片呢度先到呢度啦，係啦，拜拜。